到時你哋會嚟荷蘭嗰度，到時會喺荷蘭見到你哋啦。唱出新一代，哦，唱出未來，荷蘭就見到你哋啦。唱出未來，唱出新一代。今年18歲，來自 London。我同埋曹寶瑩，今年18歲，來自英國 Loughborough。好開心今日可以入到蘇格蘭嘅格拉斯哥。今次我好開心可以入到總決賽。你哋會嚟支持我嘅嗬？死咯！呢度都冇嘢。你睇唔睇到嗰個嘢啊？可以唔使唱長。而家 ？OK。你哋會嚟支持我嘅嗬？死啦！哎呀，好啊呢個。今次我好開心可以。OK， 就嚟㗎。入到總決賽，你哋會嚟。很榮幸能夠通過唱出心來，唱出心來。希望都唔記得咗啦，就翻㗎啦。支持我，我會更加努力㗎啦。唱出未來，唱出新一代啊！